各位香港嘅街坊，每日住喺5星級度假區係一種點樣嘅感覺啊？睇下呢個湖景望出去嘅呢個 view，夠唔夠精神先？呢度呢係已經發展咗16年嘅萬畝生態大盤啊，而且係首期講緊3萬蚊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，配套交通都非常之方便。呢度經過16年嘅開發，下面嘅底商，而且商 Supermall 都已經全部開通晒，購物、衣食住行一條龍。隔離就有我哋4000方嘅呢一個星級會所、雙恆溫游泳池，仲有7000方嘅康體中心啊！簡直就係度假級別嘅一種居住享受啊！OK， 對呢度有興趣嘅呢邊仲有埋一個4.0住宅先，而且返香港都非常之方便，屋企樓下就有我哋嘅直通巴士站，去到拱北口岸20分鐘，去到香港都係1個鐘啊！就係1個鐘嘅灣區生活圈，而且呢邊嘅做嘅戶型呢，仲係4.0嘅新規住宅，我哋一齊上去睇睇戶型做到點樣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樣板間啦，呢個就係全新嘅4.0住宅，實用率高達130。睇下呢個一線湖景，睇下呢個 view， 人哋嘅詩與遠方就係你每日嘅日常啊！每日喺呢度起身望住咁樣嘅湖景，成個人啊都夠晒醒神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湖型到底係點樣嚇？咁入到嚟咧，呢個客廳去到5米嘅開間，配埋我哋一個7米嘅陽台咧，成個客廳嘅感覺咪出咗嚟咯。而且我哋再過到嚟呢邊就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呢個位置咧都係全贈送俾你嘅一個曬陽台，呢邊仲配埋呢個洗手池，呢啲嘢都係全部 set 好晒俾你嘅。咁我哋再睇下我哋嘅呢一個戶型嘅入門口呢個位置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乾濕3分離嘅衛生間，入門口先洗下個手，人啊都夠晒衛生。過到嚟呢邊就係一個全贈送不計面積嘅一間房，呢間房係全贈送俾你嘅，而且嘅話都係南向望花園。咁再過到嚟呢，我哋呢度嘅話就係一個兒童房啦。咁呢個兒童房呢，做咗一個榻榻米，呢個空間都 OK 嘅嚇。呢邊嘅話有間客房，咁你作為一個公子房嘅話，仲可以連通埋出邊嘅陽台啊。咁你小朋友喺呢度讀書，望住呢啲咁樣嘅湖景，讀書啊都高幾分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呢，就係一個270度嘅環繞湖景大幕嘅一個飄窗，夠唔夠正啊？放張1.8米嘅床之餘，再過到嚟呢邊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。你老婆一定最中意呢個咁樣嘅衣帽間啦，係咪先？咁呢邊嘅話呢，仲有一個別墅級嘅乾濕3分離帶埋浴缸嘅一個廁所，夠唔夠正啊？OK， 對呢度有興趣嘅可以點我下面嘅 WhatsApp 鏈接，